細佬啊，你知家姐我啱啱喺外國回流翻嚟香港，要揾樓，一家三口，有車有樓有工人，有咩好介紹？我就做晒功課㗎啦，可能呢一度咧就最啱你啦。哦，點解咧？咁啊，上去睇下啦。好啊。家姐請入嚟。嗱，呢一度咧我已經做晒功課啦。成條堅尼地道咧，最啱你咧就係呢一個單位啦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中意 open kitchen 啊嘛。嗱，呢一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嘅 open kitchen 俾你。平時咧就夠阿 Joseph 啦同埋 Kelvin 一齊咧食飯啦。最緊要係乜嘢啊？最緊要咧係可以拉長。哇！多咗個位喎，啱晒我。就係俾埋我咯。係，你到時加雙塊就得㗎啦，咁樣。另外咧，我亦都幫你安排埋咧個 helper Josephine 咧，佢就可以喺裏邊做嘢。同埋你成日都話咧話，即係 Josephine 啊，成日喺個客廳嗰度燙衫晾衫唔得啊咁樣。呢一度咧就有個工作間俾你嘅。阿 Josephine 咧就可以喺裏邊咧燙衫晾衫啊，咁樣就唔會搞到你個客廳咧亂糟糟啦。咁我個仔 Joseph 咧，佢要升中學啦。我梗係知啦，家姐，我最錫 Joseph，你過嚟啦。嗱，對面咧就係聖 Joseph College 啦。全港數一數二㗎啦！唔得喎，體育人成個圈都冇電視嘅，我老公要睇電視㗎。幫緊你啊，家姐，你睇下呢度，呢度咧撳個掣咧，個 mon 就瀡落嚟啦。後邊係有 projector 喎，咁大個 mon 睇乜都得啦。直頭如果你話睇英超嘅話，直頭入埋落去，好似現場睇咁樣啊！咁我隻狗 Jojo 張床可以放喺邊先？有，過嚟啊！嗱，呢一度咧就係一個人書房啦。咁啊，平時 Kelvin 咧可以喺度做嘢喎，同時咧 Jojo 又可以入嚟跑下跑，咁你又可以喺個客廳嗰度咧望住阿 Jojo。呢度就係燦魚閣啦，實用面積有1419平方尺，原則係3房嚟嘅，而家就改咗成為2房，連一個書房。呢間屋嘅業主咧原先都住喺度嘅，咁所以咧成個單位嘅設計同埋裝修咧都係好貼心同埋好實用嘅，非常之適合海歸又或者係外國家庭 style 嘅家庭居住。等我睇埋個主人房先。咦，呢度都好足夠嘅儲物空間，而且後邊有個 walk-in closet， 放我啲衫褲鞋襪都好夠用㗎啦。細佬，呢間屋我都好滿意，今日可以落訂㗎咯喎。咁啊嗱聲落去樓下揾中半山團隊搞啦。咦，就可以下低㗎咋？下低㗎咋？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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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喂，唔係嘅，呢度啊！